46岁嘅蔡少芬，6月嘅时候就同老公张晋拍片，宣布陀第三胎。呢日张晋就喺微博度 upload 咗一张一家五口嘅合照，宣布 B B 出世啦，仲要系仔嚟嘅添，恭喜晒！佢留言话仔仔喺11月15日出世，仲透露埋佢个名叫做张乐儿。睇下一家五口张相，相入面见到 Ada 虽然素颜，但系面色非常之好。我哋亦都问过佢，佢好开心咁话阿仔重8磅几，见到 B B 嘅时候非常之感动。今次系一个感恩嘅意外，仲话生多个都唔会减产啊，有嘢做要揾佢啊。至于再做老豆嘅张晋就表示，老婆唔封肚佢都要封啊，见到你哋一家咁幸福，实在太好了。